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係周太小菜分享嘅時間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咧，就叫做鎮江黑醋子薑骨。咁好啦，咁介紹我今日嘅食材先。咁嗱，好明顯咧就有排骨啦。咁我就今日買咗呢個腩排吓，咁呢個大概1斤到啦。咁當然啦，子薑都係我哋嘅主角。咁我就呢度買咗24蚊嘅子薑。咁我就將佢咧批咗皮啦，切咗嗰啲頭嗰啲唔要嗰啲啦，跟住咧就切到咁樣一片片啦。嗱，其實鎮江骨咧就好多時大家都識整或者覺得好好食。今日其實我主要介紹咧係個配搭俾大家。咁當然啦，仲有我哋嘅料頭有蒜頭同埋葱頭啦。咁當然會有冰糖啦。咁同埋都係主角之一鎮江香醋。咁另外嚟計咧，我就會準備翻一啲老抽，我嚟調下色嘅。咁當然啦，豉油應該咧都係不可缺少噶啦。咁我就會有啲豉油啦，咁就都會放少少鹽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我而家燒熱咗隻鑊噶啦，已經。燒熱咗隻鑊嘅時間咧，我哋就去煎一煎個排骨。個鑊我之前已經燒興咗，好熱噶啦。咁而家咧就淋啲油落去。淋啲油落去咧，就愛嚟做咩咧？就愛嚟煎我哋嗰個排骨。而家咧個鑊就好熱，但係咧個油咧就未曾好滾嘅。咁燒熱埋啲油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將個骨擺落去煎香佢，煎到焦焦地咁樣。煎到焦焦香香，咁最主要咧係要煎香佢嘅時間咧，個骨咧係鎖住啲肉汁啊喺裏邊，夠猛火，係啦。擺咗落去之後咧，一般嚟講我哋都唔好喐佢。跟住咧可以好快脆，已經另一邊咧已經燒香咗嘅時間咧，我哋就將佢反一反佢。就煎埋另一邊，腩排咧就會好食啲嘅，我自己覺得嚇，因為有少少肥嘅，最多食完之後飲翻啲山楂水嘅中和下佢咯。年紀大啊，嗰啲膽固醇咧都係高嘅，都係三高嘅好朋友，大家好。好啦，我哋盡量開最猛嘅火去煎啲排骨。其實呢個餸咧，佢係因為要炆腍啲排骨耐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煮嘅時間咧，其實咧都好快脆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煎。好啦，煎到咁上下嘅時間咧，點解我唔會咁快擺啲料頭落去咧？如果你咁快擺啲料頭落去嘅話咧，咁咧你煎嘅肉嘅時間咧，呢啲咧都會煎燶埋，咁咧就會黑蒙蒙一粒粒喺度，咁就冇咁靚噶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再擺埋啲料頭落去，咁啊炒到咧佢嗰個啲料頭，你聞到啲蒜頭啊、葱頭啊嗰啲香味嘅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擺埋啲子薑落去，跟住我哋就擺我哋嘅黑醋。你見到佢煎到呢啲咁嘅焦地咧，就好好食嘅。而家已經聞到嗰啲蒜頭同埋葱頭嗰啲香味啦嘅時間咧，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就擺埋一啲我哋嘅薑落去，子薑。因為我上次咧就已經試過一次呢個餸咁樣炆咧，係好好食。因為冬食蘿蔔㗎，食薑。咁雖然咧呢啲咧就係子薑，咁就同老薑嗰啲功效咧係有啲唔同。咁但係我上次試過呢啲，咁就炆過一次，已經覺得好好食，所以我先會介紹俾大家。如果唔好食嘅咧，我煮過一次先。咁如果唔好食嘅話咧，我都唔會介紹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啲薑落去爆到咁上下，你可以見到。好啦，爆到而家咁上下咧，
我哋開始咧就落我哋啲主角落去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鎮江醋、鎮江香醋。至於落幾多咧？嗱，就要睇下你自己嘅排骨嘅份量。頭先我一樽嘅分開嘅呢樽醋，咁我而家就落咗咁多度，咁落醋當然都要調味啦。咁我哋咧就會俾翻少少鹽嘅。咁我唔會俾好多，因為一陣間我會主力係落豉油，我會俾半茶匙到。然後跟住咧會擺生抽，係啦，醬油、豉油啦。擺咗豉油之後咧，當然啦，就會擺少少老抽落去咧，調一調色，純粹係調色嘅啫。因為咧老抽咧係冇咩特別嘅味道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兜勻佢咯喎。因為咧我同阿老闆咧，周生咧都好中意食薑嘅，所以咧我而家做呢一個時間咧，點解我上次就買咗好少10零蚊薑嗰啲紫薑。咁而家夏天咧就好多紫薑賣嘅，今次我就落得多啲啦，因為我食剩咗嘅時間咧，我可以留翻第二餐食啊嘛。好啦，我而家落咗落去嘅時間，咁當然啦，仲有我哋嘅冰糖。嗱，冰糖咧，我大概落咗一揸到呢度咁多，咁但係我中意咧就用水沖一沖佢嘅。咁然後咧就落咗落去。嗱，呢個落幾多又係視乎你自己嘅口味喎。你可以落多啲，可以落少啲。你中意酸啲嘅，咁你咪落少啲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有小朋友老人家中意食香甜啲、怕酸嘅，咁你可以落翻多少少。咁但係冇一個準則嘅，但係最緊要係試味，最撈尾試味嘅啫。嗱，有啲冰糖咧就未得嘅，未溶，所以我哋咧試唔到味住嘅。咁而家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要燜煮，因為個排骨都未腍，咁所以咧就要加多少少水落去啦。加幾多就視乎翻你自己個煲啊、鑊啊嗰啲有幾大。而家咧你見到係咁樣，啱啱好冚過到嘅啫，啱啱好冚過。咁然後我哋就俾啲時間佢咧去燜啦。咁我哋咧就冚住蓋先。咁一陣間翻嚟咧，再俾大家睇要燜幾耐。其實燜幾耐都好視乎翻你自己嗰嚿骨夠唔夠腍。咁如果你想去腍啲嘅話咧，其實咧如果你係用新鮮骨咧，我今日翻嚟咧都浸咗半個鐘頭水，咁啊啤咁啲血水啊各樣嘢出嚟噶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睇下燜幾多分鐘先。嗱，我就校咗個鐘咧就10分鐘，咁就睇下翻嚟一陣間大概幾多分鐘度咧會腍啊，同埋啲汁咧會收好啲。嗱，咁而家我就會閂到最細嗰頂火嘅，閂到最細，等佢自己慢慢喺裏面燜啊焗啊咁樣啦。咁最主要睇下你自己中意個排骨係爽啲啊、腍滑啲啊，仲係點樣啦？你其實呢個餸除咗你買腩排之外咧，你可以嘗試下自己去買嗰啲一字骨啊，即係咁呢一條嗰啲咧，然後將佢開3啊或者開2。你中意食多啲、食大條啲嘅就開2啦。如果唔係一般咧，你叫嗰啲叔叔同你咧就開3條，咁樣嚟燜咧都得嘅嗰啲一字骨。咁亦都係燜到咧可以好腍咧，嚿肉咧咁褪咗嚿骨出嚟嗰種。咁就視乎翻睇你自己中唔中意啦。今日最主要咧都係介紹嗰個配搭俾你，呢個鎮江黑醋骨，再加埋啲紫薑落去咧，其實真係好好食，好似有食啲薑醋嘅感覺，而且係紫薑嚟嘅添，好嫩噶，幾好噶。咁嗱，一陣間再燜到俾大家再望一望啊吓。OK 嗱，而家就翻嚟，咁就睇到啦，就依度啱啱燜咗10分鐘。咁今日咧，阿叔叔同我切到咧。呢啲你睇下嗰個排骨咧就比較大嚿啊，咁所以咧就唔係好快腍。咁我而家呢度咧就10分鐘，但係如果你哋切嗰個排骨咧係切得細嚿啲嘅話咧，就應該就唔使10分鐘嘅。咁視乎翻你自己即係切嗰嚿肉，你睇我阿叔叔同我切到咁大嚿，佢話你燜糖醋骨，你
大嚿啲好食啲啊咁樣，咁你同我切到斬到咁大嚿。咁而家嚟計咧就10分鐘，但係我用筷子咧都啱啱篤過去。嗱，我篤俾大家睇下，穿過去咧係穿到嘅。咁但係咧你感覺到佢咧係未夠腍咯。咁所以而家咧我要做嘅咧就係乜嘢咧？就試味先。咁咧佢嗰個鹹度啊、酸度咧就差唔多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我自己中意咧就擺多少少冰糖落去，擺多少少冰糖落去。嗱，呢度咁多度，咁啊等佢咧就煮翻腍佢先，用咗啲糖。咁同埋咧，你多少少糖咧，佢嗰個一陣間咧收汁咧會收得靚啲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再冚翻佢先，我應該燜多5分鐘到。嗱，我而家大火咗佢先，喺裏邊滾滾滾，然後跟住再閂翻細佢。咁一陣間再睇下佢係會點樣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燜多咗5分鐘。咁而家我燜多咗5分鐘嘅時間咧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咁呢5分鐘咧，我而家就開翻大個火去。咁我咧就篤過咧都 OK 嘅，因為嚿腩肉咧都可以，個腩排咧嗱都篤得過噶，篤得過熟咗好耐噶啦。只不過睇下你要幾腍咁解嘅啫。嗱，我篤多幾嚿試下先。OK， 可以。好啦。咁我哋篤咗佢之後咧，咁當然啦，亦都要試一試個味。頭先我就第2回合嘅時間咧，我就加咗啲冰糖落去。哇！而家個酸甜度咧係 very good。咁同埋咧，嗱，而家咧我點解要開大火去咧？其實開大火咧就係要收汁，因為我擺咗個水落去啊嘛頭先。如果大家覺得嘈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啱啱都洗緊衫啊。玩完2日翻嚟要洗下啲衫。好 OK， 嗱咁樣你見到而家我大火去咧，就俾佢收汁。因為有糖嘅關係啊，咁所以咧有糖咧，你而家大火咧，佢就會結身咗嘅。佢結身咗有咩好處咧？就可以咧嗰啲肉咧掛到啲汁落去啦。咁啲薑啊腍啲，又索多啲汁啊，嗰啲酸甜味。其實啲薑真係好好食嘅。頭先其實我偷食咗一嚿薑嘅。真係好好食，而家紫薑啱啱出嘅時段啊，所以咧係好靚。咁而家我哋繼續就將佢收汁啦。大火，而家係全程大火。嗱，如果譬如你燜到好似我咁多嘅咧，你諗住會係分2餐食嘅話咧，你而家就唔好收汁住，咁就將佢滗起咗，分翻你中意嘅比例嘅 portion 之後，幾多薑幾多骨，然後咧就滗啲汁落個盒嗰度，然後攤凍佢，跟住就擺落冰格。咁你隨時咧就唔使每次咧就要10幾分鐘咁煮。你攞翻出嚟咧蒸翻淋佢，解凍咗佢之後，然後咧就用個細細地嘅鑊就將佢咧就收汁，做翻而家呢個最後嘅步驟。咁我而家咧就一次過咧就收晒呢度啲汁先，因為咧我就諗住今晚食同埋聽日晏晝我自己嘅 lunch 嚟嘅，咁所以咧。我就一次過將佢收晒汁。其實呢個餸咧又係一啲自家製嘅預備菜啊。點樣自家製預備菜咧？就係你可以一次過燜到咁嘅程度咧，留多啲汁嘅時間咧，然後自己 frozen 咗佢啊，將佢即係冰咗佢啊，分好個份量之後冰咗佢咧。咁你下一個回合你翻嚟嘅時間咧，你就可以好快脆有得食，又唔使再重新醃嗰啲骨啦。嗱，啲骨頭先咧講漏咗俾大家聽，我係俾咗一啲鹽，同埋俾咗少少豉油同埋生粉，同埋最緊要係俾油去揦咗佢、撈咗佢、醃咗佢㗎吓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你呢個糖醋骨你唔醃咧都冇所謂嘅。咁但係你醃咗咧，你食落呢啲肉咧個底味咧就有啲香咁解嘅啫。咁好啦，基本上咧嗱，呢個咧佢收汁收到結晒之後咧，即係好似等我哋出街食嘅時間咧，啲汁好結塌塌啦咁樣嘅話咧。呢個餸咧就已經煮完㗎啦，咁希望大家鍾意。咁我而家就繼續收汁，
咁收到睇下你自己即係中意幾熱啊嗰啲咁樣啦。咁但係基本上咧，呢個餸咧就已經係煮完㗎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咁就撳個鐘仔啦，訂閱啦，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同埋俾個讚我啦。咁同埋最緊要咧就 share 出去俾朋友。咁如果你覺得我煮得 OK 嘅，咁就 share 俾朋友，咁叫朋友都訂閱埋我頻道啦，俾啲鼓勵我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，有啲咩哇，如果唔係喎，加埋落去都好好食㗎喎，咁樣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嗰度寫低你哋嘅意見，我會攞你哋嘅意見再煮一次出嚟俾大家，再分享俾大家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。